最近，香港知名男星鄭中基被爆同太太余詩敏分辨，兩個人疑似已經低調離婚。消息一出，瞬間引發咗網友嘅熱議。畢竟呢對夫妻已經攜手走過咗10幾年嘅風風雨雨，仲生咗一個仔一個女，點解突然間就傳出咗離婚嘅消息？事情嘅導火索係余詩敏嘅45歲生日。按道理嚟講，咁重要嘅日子，作為丈夫嘅鄭中基應該有所表示。但係呢一次佢就神隱啦。更加令人起疑嘅係，細心嘅網友發現鄭中基同余詩敏喺社交媒體上邊已經互相取關，呢個舉動無疑令到婚變傳聞更加撲朔迷離。其實早喺今年年初就有媒體爆料話鄭中基同埋余詩敏感情不和，甚至已經分咗居。但當時兩位當事人都選擇咗沉默，冇正面回應。如今婚變傳聞再度發酵，兩個人依然係保持低調，似乎更加坐實咗外界嘅猜測。提到鄭中基，大家對佢嘅印象可能仲停留喺歌神嘅接班人同埋喜劇演員嘅身份上邊。舊年佢突然間宣布因為情緒病退出娛樂圈，並且結束咗同經紀人長達10年嘅合作。當時鄭中基前往國外接受康復治療，太太余詩敏仲親自陪同，可見兩個人嘅感情一度非常之穩固。經過大半年嘅休養，鄭中基嘅狀態有所好轉，並且於前段時間正式復出。復出後嘅佢睇起身精神唔錯，仲喺社交媒體上邊分享咗自己嘅工作同埋生活日常。點知邊個估到，就一個事業逐漸回溫嘅同時，婚姻卻亮起咗紅燈。余詩敏雖然唔係娛樂圈嘅頂流，但佢嘅履歷同樣亮眼。佢畢業於香港演藝學院，曾經香港有線電視嘅知名主持人，同黃翠如、陳貝兒等人係同一批出道嘅藝人。婚後，余詩敏選擇咗淡出娛樂圈，專心相夫教子，成為咗鄭中基背後嘅女人。2022年，余詩敏曾經短暫復出，擔任咗幾檔節目嘅嘉賓。當時外界都以為佢會全面回歸娛樂圈，但估唔到呢個只係曇花一現。之後佢再次回歸家庭，繼續過住低調嘅生活。如今婚變傳聞一出，唔少網友都感嘆：唔通余詩敏嘅復出係為咗幫自己留一條後路？鄭中基嘅感情生活一直備受關注。1997年，有媒體爆出鄭中基同埋女助理拍拖，甚至喺女方懷孕之後，以100萬分手費要佢打胎。2年之後，鄭中基喺一次聚會上邊結識咗楊千嬅，在此之後佢就開始咗窮追猛打。嗰陣嘅楊千嬅仲係一名新人歌手，對於鄭中基嘅追求怕帶嚟唔好嘅影響，所以開頭嘅時候係果斷拒絕嘅。估唔到鄭中基竟然寫咗一首以佢生日命名嘅歌嚟大膽示愛，你的生辰向全世界宣布你是我的皇后。咁赤裸裸嘅表白，邊個女仔會頂得順？美人最終繳械投降，兩個人就咁樣確定咗戀愛關係。公開之後，兩個人都冇打算收埋，一齊逛街，一齊上節目，明目張膽咁撒糖 show 恩愛。主持人對楊千嬅嘅稱呼亦都自然而然變成咗阿嫂。更加令人諗唔到嘅係，甜蜜咗不過短短4個月，鄭中基卻被單方面宣布咗分手，而且仲係睇咗報紙上邊嘅新聞先得知呢個消息。至於其中嘅原因，大概仲要歸咎於佢本性難改。冇錯，就喺同楊千嬅交往嘅呢段時間裏邊，佢個緋聞八卦亦都從來都冇斷過。有香港媒體報道話，兩個人啱啱喺埋一齊唔夠1個月，鄭中基就移情別戀咗玉女張柏芝。紙根本係包唔住火嘅，更何況熱戀期嘅男女，稍微有啲風吹草動，肯定更加敏感啦。當時傳出楊千嬅對呢件事非常之不滿，兩個人頻頻嘈交，佢又邊個都唔肯各讓一步，最後只能夠以咁樣嘅結局收場。分手之後嘅楊千嬅並唔好過，總係約朋友出去借酒消愁。有一次佢收工之後行咗去黃偉文飲酒嘅夜店，連續點咗8杯長島冰茶。之後就有咗黃偉文專門為佢寫低嘅嗰首《可惜我是水瓶座》，亦都有咗嗰句要是回去沒有止痛藥水，拿來長島冰茶伴我半晚安睡。就算意難平，卻終究抵唔過現實。而鄭中基亦都成為咗楊千嬅唯一公開承認過嘅前男友。咁喺楊千嬅為愛買醉、以淚洗面嘅日子裏邊，鄭中基又喺度做緊乜嘢呢？2000年，鄭中基喺從洛杉磯飛往台北嘅飛機上邊，先係違規飲酒，被發現之後，又借住酒勁大鬧機艙，
且空姐嘅頭髮隨打輪撞外國嘅旅客，用手控制住副機長條頸，現場一片混亂。最後飛機只能夠逼降喺阿拉斯加機場，以至於佢一落飛機就被以襲擊同埋騷擾兩項罪名逮捕，被判罰款$2500，並且保留案底。如此惡劣嘅行徑，加上媒體嘅肆意報道，鄭中基可謂係賠了夫人又折兵，唔單止形象大受損害，事業一落千丈，爸爸亦都放出咗狠話，要佢自己去諗辦法揾出路。經過呢件事，曾經趾高氣揚慣咗嘅公子哥，亦都只能夠放低身段，從頭開始。在此之後，鄭中基只好放低音樂生涯，轉身進軍影視圈。睇在鄭東漢嘅面上邊，劉偉強打算俾佢一次機會，等佢參演自己執導嘅《愛君如夢》同埋《不死情迷》。不過呢個時候嘅鄭中基仍然冇搞清楚自己嘅處境，放住來之不易嘅機會唔珍惜。《愛君如夢》開工第一日，佢就大膽遲到。點解啊？因為佢酒駕撞人，入咗法院啊！好在2003年，佢同梁朝偉、楊千嬅合作嘅喜劇《行運超人》嘅成績唔錯，亦都令佢憑此提名咗第23屆香港電影金像獎最佳男配角獎。到咗2004年，由於共同出演電影《追擊8月15》，佢同阿 sa 結緣，兩個人並冇公開戀情，哪怕1年之後俾港媒爆出帶住同款嘅吊墜，仍然對呢段關係閉口不提。喺2006年勁歌金曲嘅頒獎典禮上邊，劉德華喺一旁起哄，叫佢快啲結婚嘅時候，得到嘅回應，佢係鄭中基滿面尷尬咁講自己冇婚結。隨後採訪到嘅身後嘅阿 sa，佢亦都只係講希望自己32歲再結婚。1年之後，港媒再次報道鄭中基過於沉迷夜店，導致蔡卓妍同佢分手。然而呢啲分分合合嘅傳聞並唔係空穴來風，只不過兩個人始終冇對外公開。直到2010年3月27號，兩個人喺香港九展臨時舉辦記者招待會，承認已經喺4年前喺美國註冊結婚，並且已經決定離婚，正喺度辦理緊相關嘅手續。至於其中嘅原因，睇嚟又有各種猜測、各種版本。有人話係因為鄭中基本性難移，冇邊個女人頂得順自己嘅老公三心兩意。有人話嗰陣嘅阿 sa 正處於上升期，冇辦法為咗呢段婚姻放棄事業，心甘情願成為一個家庭主婦。仲有個聲音則指向 Angelababy 就係導致到佢哋離婚嘅根本原因。但喺記者招待會嘅現場，鄭中基聲淚俱下，阿 sa 更加係泣不成聲。佢哋表示曾經真心相愛過，亦都曾經共同度過一段快樂嘅時光，冇第三者，只係彼此性格不合，因為過於了解，只能夠分手收場。半年之後，鄭中基同有線嘅第一代女主播余詩敏喺埋咗一齊。2011年7月12號，余詩敏幫佢生低咗一個女，兩個人先至咁樣正式步入咗婚姻嘅殿堂。但係呢個時候，距離嗰個喊到肥哩肥哩嘅離婚現場，亦都只不過先啱啱過去短短嘅1年。邊個睇到都不得不懷疑呢個唔會又係無賴嘅把戲吧？令人驚訝嘅係喺呢個之後，傳說中嘅浪子回頭似乎真係喺鄭中基嘅身上邊上演咗。大概初為人父嘅喜悅，令佢體會到做爸爸嘅唔易，為佢建立咗身為男人嘅擔當同埋責任。不得不講，同余詩敏結婚之後嘅鄭中基收斂咗好多，喺自己嘅演唱會上邊帶住太太同埋一對仔女出席，一副其樂融融嘅幸福景象。平時亦都會同太太一齊去超市採購，只不過身為公眾人物，只能夠將自己包到密密實實再出門。其實鄭中基最吸引人嘅，仲有個港圈太子爺嘅身份。佢個爸爸鄭東漢喺23歲嘅時候就成為咗香港寶麗金嘅執行董事，帶過好多有名嘅明星，比如話鄧麗君、張國榮。隨後鄭東漢仲成立咗跨國嘅音樂公司。此外，佢仲喺房地產投資上邊有天賦，仲係最早嘅歌手。呢啲光環令到鄭中基喺出生之後就備受矚目。佢打暑期工都係錄音棚幫張學友同埋陳慧嫻和聲，咁大嘅身份自然會俾好多靚女環繞啦。然而鐵打嘅富二代都並唔係傻嘅，佢個房產都喺爸爸嘅名下。即使余詩敏同鄭中基結婚13年，到時候亦都冇咩共同嘅財產可以分割。余詩敏亦都曾經喺 TVB 做過主持人，但婚後亦都做起咗家庭主婦。鄭中基嘅經紀人何慶湘同埋鄭中基實在唔清唔楚，兩個人多次喺採訪鏡頭裏邊眉來眼去。女方表示自己唔中意比自己細嘅男朋友，鄭中基就回應我都回答唔到。如今鄭中基突然間宣布要去戒酒，情緒唔好，仲強調自
自己嘅經紀人道德操守有問題，不由得令人猜測兩個人之間曖昧崩碎，或者係俾太太發現咗，甚至鄭中基嘅道歉長文都被認為係44歲嘅太太所發嘅。鄭中基嘅長文主要闡述咗3點，第一係經紀人有道德問題，要解除合同，但係佢啱啱復出做一系列嘅節目，呢個關頭解除合同，令人猜測有內幕。第二就宣布因為情緒同埋生病退圈。第三，講明自己因為過度飲酒導致抑鬱症加重，對唔住太太同埋仔女，亦都對唔住阿 sa。搞笑嘅係，阿 sa 曾經喺節目裏邊表示自己曾經被男朋友背叛嘅事實，2次婚姻都麻麻地。鄭中基嘅心性仲係太唔穩定啦。舊年鄭中基突然間宣布戒酒，並且暫停大部分嘅工作，引發外界對佢嘅健康狀況嘅擔憂。如今婚變傳聞爆出，網友紛紛猜測係唔係戒酒期間矛盾激化。余詩敏嘅新篇章係咪指離婚之後嘅新生活？鄭中基同余詩敏嘅婚變傳聞再次令我哋睇到咗娛樂圈婚姻嘅脆弱。無論係明星定係普通人，婚姻都需要用心經營。最後提醒大家，八卦需謹慎，理性睇待傳聞。畢竟婚姻如戲，全靠演技，真相只有當事人最清楚。